大家好，我係羅文啊！今次咧又同大家咧去呢個火車站附近咧就揾好嘢食啦。呢度咧就係堅尼地城站喺 C 出口去嘅。今次啊好抵嘅，我哋一齊去啊！一路向右行咧就會去到呢一條嘅卑路乍街，咁啊喺一個方向巴士嗰個方向啦，一路向前行呢，就大概呢3-4分鐘呢，就到嗰間嘅餐廳噶啦。好，就係呢間啦，就係叫做 Lemon Grass， 就係呢個有呢個特價下午茶嘅。咁啊喺 KKday 呢個網站呢，就3-8折呢，就可以 book 到佢哋嘅下午茶啦。咁啊到呢個6月尾為止。咁啊睇下嗰個質素係點樣啦。咁啊個地區呢，就比較呢係偏遠少少嘅。俾大家睇一睇都唔係太多人嘅啫。呢間呢，就係嗰間餐廳啦。咁啊喺佢嗰個門口呢，都有講明呢個嘅下午茶嘅。咁啊我哋入去睇下咩情況，睇下嗰個食物質素係點啦。呢度呢，就係嗰個餐廳嘅入口啦。咁啊都唔係好大嘅啫，不過呢都幾有風味嘅，幾有特色嘅。咁啊啲嘅座位呢，就都唔係太多。咁啊大家睇一睇呢，佢嗰個近住呢個窗嘅位呢，就有好多唔同嘅飾物。而近住門口呢，就有啲嘅少少嘅裝飾，咁啊都幾特別。咁啊俾大家聽一聽嗰個餐廳嘅歌啊，咁樣，咁啊都幾心曠神怡嘅。餐廳嘅座位呢，就都唔係好寬敞嘅啫，咁啊主要都係2個嘅座位。咁啊我呢就俾編排呢，就2個人呢，就坐喺呢個比較闊啲嘅座位。好似呢就越嚟越旺咁嘅，越嚟越多人啊咁樣，咁啊真係要訂位先至得嘅。如果唔係呢，就如果walk in就唔係好得啦，應該。呢個呢，就係佢哋嗰個下午茶套餐，係我哋今次呢就試嘅餐呢裏邊呢嗰啲嘅食物，咁啊可以額外加嘅，咁啊亦都可以呢唔加，咁咪照翻佢嗰個嘅原先嗰個餐入邊嗰啲嘅食物。咁啊都就算唔加呢，都好似好多下喎，好多嘢食試下喎。咁啊個量呢都唔少嘅。咁啊原價呢就都唔平。咁啊而家有個特價，咁啊試一試先，睇下個質素係點啦。而呢個呢就係嗰個嘅3層嘅下午茶啦。咁啊都睇個樣呢，外表呢都唔錯嘅。呢個係第1層，跟住啊第2層，跟住啊第3層，都好似好多嘢食下喎。哇！呢個泰式奶茶咁啊，有啲少少椰香啊，少少蔗糖啊咁樣，咁啊同啲普通港式嘅奶茶呢，就唔係好同，嗰啲色水都唔同啊，都幾特別下嘅，都幾好飲下嘅。呢個泰式下午茶呢，有少少唔同嘅，有呢個蠔食嘅，咁啊有啲青檸汁啊咁樣。但係呢，就食落去呢，就冇乜蠔嘅鮮味嘅。就同呢食新鮮嘅
蠔咧就唔同嘅，就冇咗嗰個鮮味嘅。咁個蠔殼咧就捏一捏都有少少爛。咁呢個帶子咧亦都係差唔多，不過咧就廚師咧應該都好俾心機咧整嘅，因為咧有啲唔同嘅醬汁啊喺呢個帶子上邊咁樣，有啲嘅調味料，咁食落去咧就比頭先嗰蠔咧就鮮味少少㗎。不過咧就都係有少少唔係太過特別。呢個帶子咧唔知係咪咧就蒸耐咗少少咧就好實嘅，嗰個嘅質地咧就即係比較咧係好腍啊，太過實咁嘅樣，咁啊嗰個影響到咧嗰個口感嘅。呢個黑毛豬咧加埋嘅麵包咧就都幾清淡下嘅。不過咧就嗰個嘅黑毛豬雖然咧係嗰個色水咧就比較深少少，但係咧食落去咧就好脆嘅，好乾咁嘅樣嘅，冇乜味道嘅。同我以前咧就喺呢個歐洲食過嗰啲咧就有啲鹹味啊，有啲風乾嘅味啊，比較咧唔同嘅。呢個燉蛋咧就有驚喜啦！嗰個上面嗰塊嘅焦糖咧就好脆下嘅，雖然咧稍硬，不過咧就好多呢個嘅焦糖，好多餡嘅。下邊嗰個蛋咧就好香啊，好滑啊，然後咧就有少少甜味啊咁樣，咁好特別下嘅。呢個黑糯米咧就有少少嘅失望啊，因為咧食完之後咧都唔係好覺佢嗰啲嘅味道嘅，咁啊雖然有啲淡奶啊咁樣，有啲嘅生果啊咁樣，但係咧食落去咧就一來咧嗰個份量就唔多啦，二來咧就好似咧冇乜味道咁樣啊，唔知咧係咪咧就煮過稍耐少少啊咁樣，咁啊唔似咧就有唔同嘅味道啊，有啲嘅黑糯米嗰啲嘅質感啊咁樣，咁呢個嘅魚餅咧就比較特別少少，因為咧我成日覺得咧就會好鹹啊，好多油啊咁樣，但係咧食落去咧就好脆啊咁樣，然後咧就油咧就比較少嘅，好鬆化少少嘅，咁係唯一嘅弱點咧就係唔係好熱咁樣，咁啊數量都唔多，不過咧就都有4嚿嘅。咁咪好呢個醒胃啊咁樣。呢個嘅芝士餅咧就有少少嘅失望啦。咁雖然呢個樣咧就好好嘅，唔錯嘅。一咧就係咧比較細嚿啲啦，二咧就係唔知咩原因咧，芝士同埋嗰個牛油啊嗰啲味道咧就好弱，好似好少咁樣嘅。呢個咧就係一塊嘅少少嘅菜啦，最下邊咧中間咧就係一嚿魚，最底咧就係一個嘅餅，一個麵包唔係餅啊。不過咧食落去咧就冇乜味道啊，冇乜魚味啊咁樣嘅，比較乾少少啊。咁咪再加埋咧就嗰個份量咧就比較細少少，咁啊冇乜特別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塊嘅餅啦，加埋咧喺餅上面咧有少少嘅醬同埋一少少嘅生果，咁啊食落去咧就都冇乜特別。嗰啲餅咧就比較淡少少嘅，而嗰啲生果又唔係好特別啊咁樣，咁啊好似咧就冇乜特別嘅感覺咁樣嘅。原先咧就睇餐牌咧呢個餐咧就要500零蚊咧兩個人。咁啊，而家咧就經過網站咧就有啲嘅折扣，不過咧就要俾原價嘅10%嘅服務費，咁啊最後計埋咧都係每一個人咧大概咧係130蚊以內。總括嚟講咧就嗰個環境咧就一流啦，咁係食物嘅質素咧都係一般嘅啫，咁係屬於咧係少油啊、少鹽啊嘅清淡嘅食物嘅，但係咧就冇乜特別嘅地方。好啦，今次嘅影片咧到此為止啦，多謝大家嘅收睇。勞煩大家幫幫手咧，係免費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再加埋咧撳埋嗰個嘅鐘仔。
一有新嘅影片上載咧，就可以立即咧通知大家。再一次多謝大家嘅收睇同埋咧係免費訂閱，咁我哋喺下一條影片見啦。